但係如果你離開佐敦咧，嗱呢度麥文記啊嘛，嗱其實隔離咧望過少少咧有麥恩喎，點解兩個都姓麥嘅咧？點解其實佢哋係有淵源嘅，好似係同一個家族嗰啲咁樣嘅，即係衰啲講，啲同一條精蟲出嚟嘅。嗱，點解隔離有澳牛咯？我唔知呢個澳牛係咪嗰個乜 Q 光速快餐，應該係啊啦。你睇門口有人排隊，但我今次咧唔係食澳牛咯。屌澳牛咁好食啫，咪係食埋晒嗰啲咩炒蛋啊？屌啲無謂啊！嗱，我麥恩咧，我之前食過噶啦，咁啊亦都係講過。咁我今次啊食下麥文記咯，啲麥恩咧真係好奀啊碗嘢，屌好細兜，細兜到屌你基本上你食2碗至3碗你先飽肚咯。我睇下麥文記係點樣？一位啊？咁埋邊啦，我一陣。呢度咯，呢度咯。醋啦，辣椒油啊，唔好落住，唔好落住。個嚟到都係食雲吞麵啊、水餃麵嗰啲，咁我今次咧都係食雲吞麵，不過要個粗麵。唔該唔該。有咩嘢搞嚟㗎？有咩有㗎？汽水好多可樂茶可樂。咪因為個都食幼麵，咁我試下個粗麵。其實都同麥恩差唔多大細。我以為麥文記會大碗啲咯，因為我見到人哋嗰啲咧，好似大碗啲。啊，我見到人哋嗰碗，因為係隔離飯香，永遠都係覺得人哋隔離台嗰塊扒點會大塊過自己嗰塊。麵都幾彈牙，試下啲湯先。係咪唔係好夠味？覺得好似不論麵又好，湯底又好，好似係淡少少。雲吞係正嘅，彈牙嘅，但係彈牙 OK。4粒雲吞，頭先食咗1粒，要就3粒。我大概知道啦。如果麵同湯咧，就隔離好啲。雲吞就呢度好啲。即係佢成碗麵咧，好淡口喎，好淡。但係隔離咧，即係麥恩咧，係雲吞麵係細蓉味咯，雲吞麵味重啲，呢個就淡口啲。但係雲吞就好似呢度好食嘅。即係如果你要食一碗好靚嘅雲吞麵，你要2間都買齊，然之後撈亂食咯。
嗱，出到嚟先夠膽講真嘢啦，即係其實因為頭先我講嘢可能太細聲，我唔知大家聽唔聽到。其實講真，你話呢兩間麵其實有咩太大嘅分別？其實真係冇，大家一樣咁細，同埋大家嘅價錢差唔多。但係好似麥根個湯啊麵就好似好啲，得彈牙啲，同埋啲湯咧雲吞湯咧好味啲咯，即係你係不停係咁想飲嘅。但係麥文記咧就淡啲咯，即係味唔夠吸引啊！嗱，不過雲吞咧就好似麥文記好食啲。即係彈牙啲、新鮮啲，好似係正啲嘅，即係好有口感啊，好滿足嘅。但係麥奀咧就正如佢個名話齋，真係奀咯。即係佢不論碗嘢又奀，雲吞又奀，或者咁樣講咯。如果你睇下邊度有位嘅，因為佢哋通常咧都開喺大家隔離嘅，好鬼衰。咁你睇下邊個冇乜人嘅小位嘅，你咪〜即係容易揾位，你咪去嗰間咯。咁冇所謂㗎，你食完呢間，下次食嗰間啫，係咪先？唔緊要㗎，冇所謂㗎，啲咪喺隔離啫嘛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啦，喂兄弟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嚇！中意我呢啲飲食片嘅話咧嚇，介紹俾朋友啊。咁如果唔中意嘅話咧嚇，都可以推薦俾你仇家。